咁我哋嚟到咧 Book Five Chapter One 咧嘅第二題啦。咁呢度話俾你知咧，就係我哋有個擴散雲室 diffusion cloud chamber 啦。咁我哋見到一條嘅路徑 P，一條路徑 P。咁上面有一點咧就見到一點白色嘅位置喺度嘅。咁啊問你啦，究竟咧有乜嘢嘅東西喺 P 點上面咧係發生咗㗎？嗱，咁當然啦，望到呢一條嘅路徑，我都會見到啦。嗱，右嘅，亦都唔係話算明顯嘅。我會知道呢個係一個 beta 嘅 radiation，係一個 beta 輻射嚟嘅。咁但係點解會產生一條咁樣白色嘅路徑啊？咁個原理上就係因為我哋會知道啦，其實就係當粒 beta 嘅電子佢撞擊到嗰啲嘅空氣嘅時候咧，佢會令到啲空氣咧產生離子 ions 㗎。咁所以咧嗰啲嘅離子咧就會令到你有一條白色嘅路徑出現，所以點解 P 點發生咗咩事啊？第一樣嘢啦，係咪有自電嘅輻射放射出嚟呢？就唔係嘅，唔係 emitted 嘅。點解？因為 emit 嗰個位咧應該係呢度嘅，要根據幅圖嘅指引啊。因為我哋喺呢度放個 source 喺度，咁佢就係攞嚟去，你見到佢 emit 出嚟嘅時候呢，就令到呢條 path 咧係有 beta 嘅，呢條 path 咧就係嗰條 beta 行過嘅路徑啦。好啦。咁啊呢個話俾你知，有啲自電嘅輻射被完全阻擋，咁亦都唔係啦，因為明顯見到我哋呢度係一條 path 嚟嘅，就算係阻擋，都係呢個位擋，而唔係喺呢度擋，因為佢可以繼續行到，所以呢個都唔啱嘅。好啦，咁啊有離子嘅形成咧，就有 ion 嘅出現咧，呢個係啱嘅。咁啊最後啦，有離子被吸收咧，有 ion 被 absorb 咧，咁呢個咧其實係唔關事，ion 係唔會被 absorb 嘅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C cat。